Hello，咁多位觀眾，大家好啊！又到咗我哋夢想層層疊之人生續集，我就今日主持啦，Holly 同埋幾位拍檔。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傾下一個主題，就講係金錢觀嘅啊。咁啊，講起呢個咧，因為我相信我哋每個人都離唔開錢啦，係咪？由細個嘅時候，或者我哋嘅長大嘅過程裡面啊，不論係透過我哋自己家庭啦，或者個社會啦。或者你自己係透過其他睇書啊也好啦，都會慢慢潛移默化地咧，都會有自己自己一套嘅點睇金錢嘅。咁我今日咧就會特別咧去喺揾拍檔分享佢哋對金錢嘅一啲睇法之前咧，我就想講幾句。係啦，可能你哋觀眾朋友，你哋都會覺得其實，自己有冇呢啲咁嘅金錢觀喎？咁然之後咧，你聽咗先，咁然之後咧，你就睇下自己有冇呢啲金錢觀啦，或者你而家諗到一啲金錢觀都唔緊要嘅，你可以留喺心裏面先。係啦，咁我哋今日會再去討論。有好多時咧，我哋會覺得即係啲例如有錢嘅人咧，就唔係有靈性，唔會追求靈性成長嘅。咁可能有啲人咁諗啦嚇，或者就話如果我變有錢咗嘅話，咁我咪會失去咗屋企人或者朋友，咁或者係另一啲諗法就係，如果我越係追逐要好多錢財富，咁我咪即係越嚟越覺得金錢唔足夠或者咧，我諗大家會聽得比較多啲就係，我哋做人要知足啦，係咪？夠使就得㗎啦，唔好諗咁多錢啦，諗咁多即係會貪心咯喎。咁最後一句啦，就係咧話，如果我有錢咗，哇，咁我咪好似對唔住身邊嘅人咁咯咁。嗱，我今日就分享住呢5句嘅金錢觀先，睇下你哋觀眾朋友有咩感受先。嗱，你放喺心裏面先嚇。咁我咧就首先就想邀請咗 Cecily 先。頭先我講嘅嗰5句裏面，有冇邊一句你有共鳴，或者你自己又有自己嘅一啲嘅對金錢嘅諗法，可以同大家觀眾分享。咁你係點樣為意到，定係冇為意？跟住你係點樣係覺得呢啲點樣影響到你嘅？咁然後你有冇啲嘅諗法？其實你都好想自己改變啊，或者做緊而家嘅事業、網絡事業，有冇啲嘢幫到你去改變嘅咧？咁不如聽下 Cecily 你嘅分享先啦。我其實咧加入呢個網絡事業之前咧，我自己係有好多對金錢上面嘅限制性信念嘅，就算而家咧都仲有，即係仲有啲嘅。咁我諗唔係 exactly 頭先講嗰啲咁樣嘅 framing 啦，但係我自己咧會有一個好根深蒂固嘅觀念咧，就係賺錢好難。咁可能由細到大咧就睇住我嘅屋企人啦，即係我爸爸咧就好努力咁樣去工作嘅。咁雖然咁樣，但係咧佢亦都係一個咧工作之餘佢都好識享受自己嘅人嚟嘅。但係咧我睇到嘅佢咧就係佢會有時間去做嘢啦，跟住做嘢嘅時候咧，其實個過程咧都係有好多嘅付出。譬如我讀緊書嘅時候啦，咁佢成日要返大陸做嘢，咁最記得有一次咧，佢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咧，咁我就聽我後邊好嘈啦，跟住我話你喺邊度啊？佢話我咪喺大陸咯，即係返做緊嘢。我而家喺個公路嗰度休息緊，因為以前自己揸車返大陸休息緊，食緊 lunch 買咗個菠蘿包做 lunch 㗎嘛。咁嗰刻咧，其實我自己係覺得哇，真係好辛苦啊！即係揾錢呢樣嘢咧，要咁即係為咗供給個屋企要咁樣。咁所以我一路以嚟咧，我都覺得我要揾到錢嘅話咧，我就好努力，要好努力，我先至揾到嗰啲錢。咁變咗到我自己出嚟做嘢嘅時候咧，我亦都係一路都係好努力嘅，即係要出盡人哋100%，因為我就要120%咁樣。咁我好多時咧都唔明點解我成日已經出盡晒力啦，但係我都好似冇人哋賺得咁多咁樣嘅咧，即係會有好多時有呢啲咁樣嘅感覺。咁跟住咧入咗嚟呢個網絡事業之後咧，其實好多 mindset 嘅 training 啦，其實咧就教識咗我一樣嘢咧，就係有陣時你太過強求，就未必係得到你想要嗰樣嘢。
咁我對金錢呢個咧，其實都有慢慢咁樣嘅轉念嘅，即係以前咧會好目標為本咁樣，我要得到，譬如我今個月我要 close 到幾張單，跟住咧我就向住個目標衝，我就做好多嘢咁樣。但係呢個事業咧，其實就好，我啱啱咧就係好相反嘅，即係你係咧要做得越輕鬆越開心嘅時候咧，跟住你嘅成績咧就會越好嘅。即係我哋喺我哋嘅事業嘅團隊入邊咧，其實都見證過好多呢啲咁樣嘅例子啦。即係有啲朋友有啲 business partner，我哋就一路玩住一路去旅行，跟住一路繼續有錢，跟住有啲咧就係做咗一個 business 之後咧就可以唔需要再翻工啦，跟住咧亦佢都可以成日周圍去陪屋企人啊，去呢度玩嗰度玩啊，即係你見到佢哋好享受生活，但係佢哋嘅事業咧一路都好有進展嘅。咁我嗰陣時咧就係用咗都幾長時間去諗呢樣嘢，究竟我要點樣去睇對待金錢呢樣嘢咧？咁其實呢個事業咧，佢正正就係俾咗一個好好嘅工具俾我哋啦。其實我哋真係唔需要咁用力去強求話我要今個月 close 幾多張單，我要做到幾多嘅銷售額。當你好享受嗰個過程嘅時候咧，其實你會不知不覺間咧，你就吸引到嗰啲嘢翻嚟。咁呢個係我做咗呢個事業幾年最大嘅領悟啊，即係對於金錢方面，咁亦都係自己不斷咁樣調整緊。因為過去幾十年我都係用一鋪牛力嚟揾錢噶嘛，咁所以而家咧都要係喺度慢慢咁樣調整，點樣自己咧去好有陣時真係太過在意個成果嘅時候咧，就要提醒自己要放慢腳步，要回歸翻自己，跟住先至再重整，跟住先再去出發咁樣。係。多謝 Cecily 嘅分享，我諗你嘅分享都好多人都係咁，係嘛？即係包括自己曾經啊，或者屋企人都係咁嘅，即係覺得錢係辛苦錢啊。我由細我自己嘅經驗都係嘅，即係屋企人好辛苦錢啊，要好努力啊咁樣。但係你分享就係話，我諗呢個信念啦，可能觀眾聽完之後，哇，係咪㗎？輕輕鬆鬆、輕鬆放鬆心情，反而吸引到金錢咁樣。你知呢個一聽嘅時候，我最初聽我都會係覺得，都未係好相信嘅。咁所以咧，咁多位觀眾唔緊要嘅，即係可能你嗰刻，哇，而家未能夠相信，但係我哋就係希望透過今集，讓大家可以，先叮一叮先，原來可能可以從另一啲嘅角度去睇金錢嘅。而你又帶出咗啦，其實我哋嘅事業裏面真嘅，即係幫助緊我哋每一位創業嘅夥伴咧，點樣去調節到我哋一個心態，去 tune 到一個咧叫做即係可以話輕鬆啦，或者有啲叫話 tune 翻你去一個叫你感受到你內心係豐盛嘅、富足嘅、不缺嘅，唔係匱乏嗰種狀態嘅話，你越係能夠 tune 到去呢個台嘅話咧，你就會你睇到嘅嘢，或者你就會吸引到更加多叫好嘅嘢啦，或者金錢嚟到自己身邊嘅。好嗱，咁咧跟住不如聽下 Elsa 先啦。見你好似都好想講下，其實你又點樣去睇嘅咧？係啊，或者即係同我哋啱啱講起嚟 Cecily 你好啊咁樣，我哋嘅經驗有冇一啲相同啦、唔同啦咁樣，可以同觀眾分享下。咁我嘅對金錢嘅睇法，其實都係好受我爹哋媽咪同屋企人嘅影響啦。咁我即係本身爸爸媽媽都係即係好一般嘅打工啦。咁我哋細個嘅家庭環境其實都唔算係即係完全唔係富裕嘅，但係咧我爸爸就好俾心機揾錢啦。咁有陣時即係可能禮拜六日，喂啲伙計話喂可唔可以拍硬檔開 OT 啊？咁樣佢都會即係為咗賺多啲錢咧，都會願意去 OT，即係為呢個屋企提即係供給更多咁樣啦。咁我媽咪就係即係掌管財政嘅，咁佢就喺即係都好有限嘅金錢底下咧，就點樣去分配啲金錢點樣用啦。咁所以細個就即係媽咪一路都係教我哋唔可以千祈唔可以亂使錢，因為爸爸揾錢係非常之辛苦，所以我哋每用一個金錢咧，都係用得其所咁樣嘅。所以由細到大都係被灌輸咗呢一種觀念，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對我嚟講，其實係正確嘅。即係你錢係唔應該亂使噶嘛，係咪？咁咧，媽咪都會即係見到係爸爸揾錢好辛苦，咁咧想要揾好多錢嘅話，你就要讀好多書，要付出好多嘅努力，先至可以揾到好多錢嘅咁樣。即係跟住係咯，我哥哥都會即係同我講啊，即係由細到大都同我講啦，即係話如果我哋想要即係將來嘅
即係將來俾爸爸媽媽更加好嘅生活咧，咁我哋兩個一定要即係俾心機讀好書，讀多啲書嘅話咧，咁我哋就有機會鹹魚翻生噶啦咁樣。咁好明顯咧，咁我就即係我哥哥讀書又比較聰明啲啦，咁天賦叻啲啦，咁啊佢係即係鹹魚翻生啦，咁我就即係麻麻地嘅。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咧，我都係即係對金錢嗰個使用嘅限制咧，其實仍然係即係會好驚會冇錢啊，即係會好驚話啊，如果我用咗啲錢嘅話咧，即係會唔會即係會好擔心用嗰筆錢會唔會係值得咧？定係會係覺得唔應該咁樣使，即係成日都會有呢啲咁嘅限制喺度啦，咁樣。咁當然其實即係由細都係啦，由細到大媽咪都會話啊，唔可以亂用錢啦。咁其實咁細個咁自己心入邊梗係會有啲嘢想買啊，即係有啲慾望噶嘛。咁但係因為媽咪即係你會好驚媽咪話你啊，你買咗啲嘢唔翻嚟唔等使啊，咁樣你就會有啲壓抑自己。即係呢啲嘅慾望啦，咁其實到而家都係嘅，即係每用一筆金錢嘅時候咧，都會即係再三考慮咧。其實我覺得都係即係我覺得自己唔能夠對金錢好放得開咯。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咁加上咧，其實加入咗呢個網絡事業之後啦，咁我哋好多時候咧，即係。需要做市場推廣㗎嘛，即係我哋講到我哋即係最主要嘅工作咧，就係做市場推廣啦。咁即係我哋創業同埋打工嘅心態咧係非常之唔一樣。即係打工仔每一個月我完成晒我嘅工作咧，咁我就可以等出糧啦咁樣。咁但係創業其實唔係咯，即係你投入咗一筆金錢出去創業之後咧，咁你唔係話即刻下個月就可以回本或者可以賺到錢。咁但係等待嘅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哋需要不斷去即係投資啦，或者係需要去投入啲金錢去做市場推廣啦。其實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即係個內心都覺得吓，我係咪即係喺度浪費咁金錢啊？點解我做嚟做去都冇結果嘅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好彩，我屋企有支定海神針喺度啦。咁咧呢個即係我老公係創業噶嘛，咁佢係自己經營嘅，即係電商生意啦。咁佢就話唔使驚嘅，其實創業就係咁樣噶啦。即係我哋開始嘅時候咧，即係唔好。即係一定係冇可能好短期之內就可以翻本㗎嘛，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佢帶俾我對一啲即係金錢，即係喺創業上面金錢嘅觀念咯。我覺得係即係呢個亦都係我需要學習嘅一個地方咯。咁樣係啊，咁希望就係咯，因為我哋呢個事業係不停咁樣係即係要投資啦，亦都係會再先至會有更加多嘅成長咯。係啊。係，多謝你啊！呢個分享，其實大家睇唔睇到啊？其實原來大家即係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真係離唔開我哋嘅家庭嘅。因為家庭係我哋最首要，所以家人上佢哋點樣去對待金錢，就會影響我哋點樣去對待金錢啦。咁因為我講起金錢咧，我都會因為呢個網絡事業而令到我自己喺呢方面反思咗好多。咁我自己之前去上下一個叫Mary Morris 啦，咁原來佢係一個美國嘅作家嚟嘅，咁但係佢都搞咗一啲嘅課程，咁然之後佢就講起金錢啦。頭先 Elsa 嗰邊提到另一個點啦。就係我哋好多時面對金錢咧，原來都係會帶有恐懼啊！即係嗰種，即係會唔會少咗錢啊？或者覺得嗰個金錢嗰個限制啊，然之後我哋就會害怕。如果咁樣使嘥咗即係話害怕失去咗啦。咁失去咗又點咧？咁我哋原來好容易會，包括我自己都會有嘅。咁會好容易咁樣嘅時候咧，原來我哋咁有咁嘅思維啦，當然會影響我哋嘅心情喎。咁影響個心情之後，自然個行動又唔同啦，係咪？變咗使錢就會即係唔敢去使啊，或者有壓抑自己嘅感受啊。咁當我哋越壓抑啊，越唔敢嘅時候，就會越即係呢種感受就會越嚟越犀利咁樣嘅。咁所以咧，但係咧，嗰位作家啦，即係我上去堂佢分享咗一樣嘢。原來咧，我覺得都係我想分享俾大家聽，就係話我哋都係嘅，未必第一時刻要即刻相信呢一個諗法，但係當係一個 brainstorm， 即係一個叮一聲咁樣。佢嗰時講就係原來當我哋呢個世界係你有需要嘅時候，佢就會有供求噶啦。所以佢嘅意思就係你唔需要害怕你沒有，但係你要
懂得清楚你需要什麼，即係你越清楚你需要什麼，你能夠身心一致，保持到一個放鬆嘅，或者即係 tune 翻自己，好似教台咁，你 tune 到自己係一個覺得好感恩啊、好豐足嘅狀態之下咧，你有需要咧，呢個宇宙就會回應你嘅。我而家都學習咁，但係都想分享俾觀眾聽。好，不如到 Becky 啦，Becky 係啦，因為你自己又要經營花店啦，咁所以又係即係又係你點樣去睇金錢咧？你嘅成長又係點咧？我都即係都好奇啊，聽下你分享。OK， 好，我諗即係其實大家嘅金錢觀咧，都係會同大家各自成長，即係個家庭背景會好有關係嘅。咁我覺得我應該就係因為我自細嘅話咧，我都算係幸運，我屋企嘅家庭環境就都唔差，咁所以就即係話從嚟嘅話咧，我即係唔會話即係好缺錢用啊咁樣咧，即係自細。咁我爸爸都會成日俾零用錢俾我，我就即係都會好 free 咁可以去 shopping 啊買嘢啊咁樣嘅。咁亦都因為咁咧，唔知係咪因為即係自己對金錢即係唔會有太大嘅慾望，因為我即係可能比較 easy 會有錢使咧，咁所以即係冇嗰種好強嘅慾望要我要揾好多錢啊咁樣咯。咁反為自己自細嘅話咧，可能會有一種好似即係懶清高咁樣咧，因為會覺得錢唔係我嘅 first priority 嚟嘅，即係唔想令到自己俾人覺得好似哇你好拜金主義啊，你好似好市儈啊咁樣，應該係咪咁講嚇？咁係咯，我好記得咧，我有個 friend， 即係我自細有個 best friend， 咁咧我哋兩個就係去 shopping 咁樣，咁佢係因為環境冇咁好嘅，我就環境好啲，咁所以去親 shopping 咧，我係好容易我就會有斬獲嗰啲人嚟，即係好容易就買到衫啊，買到嘢咁樣，但係佢咧即係會左諗右諗啊，左度右度啊咁樣嘅，咁但係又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咧，即係令到佢咧，可能佢會睇得到我，即係話哇，阿 Becky 咁就好啦，即係佢成日都好容易就買到嘢。咁佢咧一直以嚟都係好中意名牌嗰啲人嚟嘅，即係成日都會話如果我有個 LV 個手袋就好啦，如果我用呢個 Prada 眼鏡就好，係嗰啲人嚟嘅。咁咧人哋咧就會去 judge 佢，就覺得佢係啲好似好銅臭味啊，好重啊，金錢至上啊，追名牌，即係會俾一啲 negative 嘅 comment 俾佢咯。咁但係反為咧，佢而家嘅話咧，佢真係靠自己嘅能力咧，真係賺到啲錢啦。咁就佢係即係擁有好多名牌嘅人嚟啦嚇咁。咁我自己又喺度諗。其實有乜問題啊？如果你自己係中意呢啲嘢，你自己又唔係去偷，又唔係去搶，我自己去用自己嘅即係努力咁去賺翻錢，咁去追求我自己想要嘅嘢冇問題噶嘛？係咪？咁就好似即係其實我而家 run 呢個花店咁樣，即係有人就會質疑，即係話喂，你而家都已經係做緊個花鋪，好似都幾穩定，咁你而家仲做咩網絡事業啫？你仲要揾即係你要揾幾多先夠啫？係咪？數字即係錢，只不過係個數字嚟嘅啫，你要知足啊咁樣。咁但係我係覺得其實咩叫做夠咧？呢樣嘢啊，真係係一個 balance 嚟嘅。尤其而家你知道樣樣嘢都貴啦嚇。咁因為即係而家嘅話，我就唔再靠屋企嘅話，要靠自己，真係會發覺係好多樣嘢都掹緊咁樣咯。咁即係就係因為我以前自細嘅話冇嗰個好強嘅揾錢嘅慾望，令到我自己即係話唔會有嗰種動力去揾錢啊。咁後嚟即係到要自己靠自己嘅話咧，就會發覺話真係冇錢係萬萬不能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就開始去諗係，即係其實係要即係要想辦法去揾多啲錢啦咁樣。咁咧，當你有呢一種咁諗法嘅時候咧，咦你就好似即係唔知點解就會想方設法咁，即係有好多時候你就會見到機會噶咯，揾錢嘅機會就會係咁過嚟，即係俾你睇到噶啦。咁我淨係想分享就係話，我好清楚，即係我做咗呢個 business 之後咧，即係俾我見得到，尤其係俾我睇到其他啲拍檔啦嚇，尤其係
因為呢個 business 令到佢哋揾到機會去完成自己一直都完成唔到嘅夢想，同埋就係話可以同屋企人去旅行啊咁樣，好似我跟住落嚟，我呢個月咧，我會帶我小朋友翻去見我爹哋媽咪。咁我覺得呢個咪就係一定都係要錢去先 support 得到你嘅咯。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同大家講就係話，千祈唔好覺得話我想要揾好多錢係有個罪惡感喺度咯。即係其實係好正常嘅呢樣嘢。即係最重要咧就係話咧，即係要。我哋呢個事業咧係一個即係一個好啱嘅方法啦，即係一個好 smart 嘅方法去令到我哋幫我哋去即係話揾到錢去 reach 到你自己嘅人生嘅goal，即係個目標啊咁樣咯。咁呢個係我嘅分享，我對錢，所以我而家嘅睇法，我唔會再去 judge 嗰啲人話，即係話啊，哇嗰個人點解成日都話乜都同錢有關就，哎呀好市儈咁，我唔會咁諗噶啦，因為你 who knows 人哋可能真係好需要錢，即係 for 佢嘅 family，或者佢喺度追求緊，即係話啊我就係好似我一直都冇咁嘅時間陪我個小朋友。如果我有多啲錢嘅話，我可以同佢去旅行，我可以 create 多一啲同呢啲 family 嘅一啲好 precious 嘅memories 嘅回憶。咁我覺得有咩錯咧？係嘛？咁所以係咯，呢個係我嘅分享。係，多謝 Becky 嘅分享。你嘅分享咧就真係特別同另外兩位拍檔係唔同啲，即係同埋我嘅成長都係唔同啲嘅。咁亦都咧你嘅分享係好重要一個信息咯，都係嘅，即係每個人追求嘅嘢唔同，係嘛？即係你人哋咁樣睇你啫，係咪？咁但係你每個人追求嘅嘢唔同，佢需要嘅錢又唔同。亦都有講法就係話其實金錢都係一個工具嚟嘅啫。咁當然你話作為大人都明啦，冇錢又唔得，係咪？咁但係俾你有好多好多嘅錢，係咪代表你嘅生活就一定係你好滿意、好豐足啊？又唔係嘅喎，又冇必然嘅關係啦。咁但係咧都提翻就係其實原來我哋究竟點樣即係分享少少嘅心得啦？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看待佢金錢咧？咁樣其中一個當然要清楚翻自己其實想要一個點樣嘅生活方式。係啦，可能有啲人覺得其實佢未必想好追逐好多金錢，佢只係需要一個簡簡單單嘅生活歸隱一下。我都見有啲係咁啊，佢都好快樂㗎咁，只要佢揾到呢一點咪得咯。但係如果你清楚自己唔係喎，我真係想再追求更多，好似 Becky 話齋，其實唔需要有罪惡感。但係我哋往往我發覺好多人啦，或者唔知係咪社會上面灌輸咗好多覺得要知足啊，係咪啊？知足常樂。或者唔應該諗咁多嘅咁樣，咁就變咗我哋卻步咗，而去覺得就算有啲人可能好努力想去追逐一啲即係更加多金錢嘅同時咧，又會覺得好似自己唔係咁啱喎，即係會有呢種內心嘅聲音咧，又咁樣睇咗自己，就變咗喺個過程裏面咧就。叫做話享受唔到個過程。當你好努力去揾到錢，然之後去滿足翻你一啲嘅願望，其實係冇問題嘅喎。正如我即係講，我咪話上堂嗰度都講，其實有人就係咁嘅喎。唔知你哋有冇發現咧？當我哋喺人生唔同階段啦，我哋當然有我哋嘅目標想去達到啦。但係當我哋達到咗一個位嘅時候，我哋好自然又會想追求另一樣嘢嘅喎。咁其實人就係呢個過程啦，就係不斷咁去追求，然之後我哋咪實現咯，行動。只要透過即係我哋又冇做犯法嘅嘢，咁我透過自己嘅努力去實現到，有咩問題咧？又確實真係冇問題嘅喎。咁另一樣就係話咧，喺呢個事業裏面，我想分享多少就係有啲夥伴就係話透過呢個事業，令到自己嘅生活真係改善咗好多。然後佢哋真係將呢啲嘅金錢，即係一啲資源啦，佢哋就將佢放落去做善事。咁其實我見其實有時就係話睇我哋點樣將呢筆錢去運用咯。其實你可以將佢放喺一啲貢獻嘅位㗎身上。其實呢個就真係在乎你去點樣做啦。你一個小小心得就係我哋點樣去感恩。好多時就係話我哋喺度繼續追逐一啲數字啦。咁追逐數字唔係話一定唔好，而係好容易我哋會迷失咗，就係淨係睇住咗個數字，而忽略咗自己可能一啲過程、一啲努力，或者我已經擁有緊嘅嘢。係啊，咁其實感恩都係一個好重要，幫到我哋去
睇到我哋首先而家擁有咗啲乜嘢，但係當然跟住我哋想追求啲乜嘢，嗰個係我自己個人體會啊，即係嗰個就會額外啦。咁當我睇到我已經有呢啲嘢，其實我已經唔缺㗎啦，即係唔缺一啲我本身基本嘅嘢嘅時候，咁我去追求額外嘅嘢嘅時候，咁我嗰種心情咧就會放鬆得多啦。咁你自然當你帶住一種放鬆啊，或者咧去感受到多少少，即係例如我哋做呢個事業都係㗎，即係好開心去投入去做嘅時候，你唔係帶住你散發住啊嗰種能量咧，開心嘅話咧，我都相信豐足咧就會嚟到你身邊嘅。係啊，呢個咧就係想話俾大家聽。而咁多位觀眾，其實咧原來我哋思維係可以改變嘅。咁而我哋咁多位就係透過事業啦，或者我相信人生經歷裡面唔同階段都會有唔同嘅嘢，令到我哋嘅思維唔同咗。係啦，咁我哋呢個事業喺個思維上其實幫到好多我哋嘅個人成長嘅。咁如果有觀眾即係諗起，思維喎呢啲我都好需要喎，因為創業單靠自己，但係卡咗喺思維就真係好棘㗎嘛，係咪？咁或者想知多啲我哋呢個嘅事業嘅話咧，有機會啦！嚟緊我哋6月14號，6月14號咧，我哋會有場廣東話嘅説明會咁樣，其實就好歡迎你哋啦，即係過嚟去參加，去聽下、了解下我哋呢個網絡事業其實係做啲乜嘢嘅。因為咧如果你行出咗呢一步，你其實就俾緊一個機會自己去認識多一個可能性。如果你有興趣，你可以去我哋每一位即係我哋嘅拍檔啦，我哋嘅 page 嗰度，你可以留口信啦，或者發信息去同我哋報名都可以嘅。好，咁今日我哋傾到嚟呢度，多謝咁多位拍檔，我哋下星期再同大家夢想層層疊啦，拜拜。拜。拜拜。